大家好，我係杜文步，好耐冇同大家分享期權操作。今日我就想同大家分享下咧，如果你本身有淨股嘅，點樣去用期權嘅操作方法收取嗰個現金流。至於可以收幾多現金咧，同埋點樣平倉咧，請大家一定要睇到最後。嗱，首先我想講一講咧，我點解中意喺 First Trade 做呢個股票期權，特別係美股期權啊。因為咧喺 First Trade 做呢個美股期權咧，佢嗰個交易同埋嗰個任何嘅費用咧都係零啊，即係大家冇聽錯，係零佣金、零合約費。咁所以咧我就比較中意喺 First Trade 做呢個美股期權嗰個交易。嗱，你試諗下，如果你喺第二間即係證券行做呢個美股期權，佢一單收你1蚊啊，我計你1蚊，因為期權咧可以成日操作噶嘛，咁變咗咧就你操作10次就要俾即係$10嘅期權費啦。咁你收到嘅現金流係咪即係要扣咗嗰個使出去嘅費用咧？所以咧我中意喺 First Trade 做呢個股票期權。咁如果你係第一次嚟到我個頻道咧，我個頻道主要講投資、理財、生活嘅有用知識。睇到呢度咧，大家不妨俾個讚同埋訂閱埋啦，唔該晒。好啦，首先咧，你要有100股嘅正股啊，即係我今日以呢個 Nvidia 做例子啊，你手上有其他正股都可以。咁你首先咧，右手邊咧，你要睇，無論係手機畫面或者係嗰個嘅電腦畫面，你要睇你嘅持倉係咪有超過100嗰個正股啊，即係100股嘅正股或者超過100股嘅正股，你先至可以做呢個嘅操作。好啦，咁如果你有呢100股嘅正股，咁就可以收現金流啦。咁我哋就做一個 short call 或者叫做 cover call 啊，嗰個開倉。咁點樣做咧？大家見到咧，我右手邊呢個畫面咧，我本身有100股嘅 Nvidia 嘅正股。好啦，咁你就喺呢個正股呢個畫面度撳一撳啊，即係我而家講緊手機操作啊，撳一撳，跟住佢就出咗5行字，就係平倉、買進、賣出、交易 Nvidia 期權、查看 Nvidia 詳細。咁你就係揀呢個交易 Nvidia 期權，你撳一撳佢。好啦，撳完之後咧，右手邊咧佢就出咗呢個畫面啦。Nvidia 而家正股嘅價咧就係128個5毫2啊。跟住咧期權嘅策略你就揀 single 啊，即係唔好揀其他嗰啲咩butterfly 啊嗰啲嘢啊，即係初手或者老手都好啦。最簡單就係最有效、最賺錢嘅方法，你就揀 single。好啦，到期日咧你就揀2024年嘅9月20號。點解揀呢個1個月？嗰個日期咧，咁我稍後會講。好啦，跟住你就揀 call， 因為我哋做 short call 啊嘛，手中有正股做 short call。好啦，跟住咧嗰個履約價或者叫做 strike price 啊，咁就係$132。點解要揀即係132而唔揀再高啲133甚至乎140咧？我遲啲都會解釋啊。好啦，跟住咧嗰個期權金即係 premium 咧就係$8.25啊。好啦，咁你就揀呢個咧，跟住就開倉啦。咁就係我解釋下咧，就係話如果你做咗呢單之後咧，就係2024年嘅9月20號，如果正股不高於行權價$132咧，咁你就可以收期權金咧，就係8.25乘翻100股。就係等於$825啊！咁大家要記住咧，只係1個月嘅時間，你就可以收$825。嗰個年化收益率咧係高達80%幾左右啊，甚至乎更高嘅。咁大家可以自己計啊，就係用你嘅期權金收入$825，除翻你嘅本來有嘅股數，乘翻嗰個價錢啊，就係你嘅收益率。咁你如果想年化收益率咧，就係再乘翻呢個嘅12個月啊，就係你嘅年化收益率。好啦，至於點樣下單咧？咁我哋頭先撳咗之後咧，見到個$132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就撳$132 8.25嗰度，咁佢就出呢個右手邊呢個畫面啦。咁你再檢查清楚係咪 Nvidia 呢隻股票啦。咁你就跟住撳 sell 啊，即係千祈唔好撳錯 buy 啊。你就撳 sell， 跟住 open， 跟住就 call。First Trade 嗰個 short call 咧，比其他證券行咧就係多咗一步，稍為理解方面嘅差異啊。
咁佢 open 嘅意思其實就好容易理解，就係開倉啊嘛。close 即係嗰個閂倉啊，好容易理解。short sell call 咁其實即係 short call。好啦，跟住咧你就對一對資料啊，咁啊一單咧就係一張美股期權就係100股正股啊嘛。千祈你唔好撳多過一啊！如果你手中冇正股，你做多過一張兩張嘅只係200股，咁到時咧你手中冇另外多100股嘅正股咧，就俾證券行斬倉，你要補倉補好多錢啊！咁呢個 nick short 咧好危險嘅動作，我就勸大家千祈唔好做啊！跟住對一對資料咧，就係到期日就係2024年嘅9月20號啦。跟住嗰個行權價就係132蚊啊！咁我頭先講咗咧，點解揀132蚊啦？好啦，咁而家咧佢顯示個價咧就係出價8.1，要價就8.3啊！要價即係嗰個你做嗰陣時嘅要價啊！咁你可以揀8.3甚至乎更高啊！即係要視乎你開倉嗰日咧嗰個正股嘅升幅啊！如果佢升得好急好快嘅，咁啊甚至乎升到10幾蚊都有啊！咁你限價呢度咧，我就建議大家做限價單，即係定得不妨高啲啊！好啦，跟住有效期咧，我就建議大家當日有效好啲啊，因為嗰個期權金嗰個變化咧，隨住正股每日喺度變化啊，你要觀察咗嗰個期權金收幾多，你先好做比較好啲。好啦，跟住咧檢視冇問題之後咧，你就撳呢個檢視之後撳下單。咁下完單之後咧，咁你個倉位有啲咩變化咧？大家見到啊，即係我呢個持倉我就做咗 short call 或者做咗 cover call 之後咧，嗰個賬戶顯示就喺正股下邊咧就多咗一個期權嘅合約啊。咁啊，大家見到啦，期權嘅合約 Nvidia call 啊，跟住就係2024年嘅9月20號到期一張合約。咁啊個價格咧就係8.25啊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我會講開倉之後你想平倉點算咧？咁點樣做呢個平倉嘅動作？咁啊大家見到咧，你而家手持就有 Nvidia 100正股，跟住有一個期權合約。咁啊點樣平咗呢個嘅期權合約，即係賣咗出去咧？好啦，跟住咧。你就撳一撳嗰個合約，咁佢就出咗4行字啊。第一個就係平倉，第二個 roll position， 第三個交易 Nvidia 期權，跟住第四個查看 Nvidia 詳細。咁同頭先即係一樣。咁你既然手中已經有合約，梗係揀呢個平倉啦。啊，即係你唔想 roll 落去再做，就揀呢個平倉。咁至於點解我要平倉咧，我稍後會同大家再講一講啊。好啦，跟住咧佢就出咗呢個畫面，大家見到咧就係平倉啊，咁就係 buy close 啊，咁我哋可以睇一睇頭先我哋開倉嗰陣時咧係 sell open call 啊嘛。好啦，而家平倉咧就係buy close call 啊，即係呢個咧就大家可能需要少少時間去理解啊。咁你因為開倉你係 sell put。short put 啊嘛，咁而家平倉咧就 buy close call 啊。好啦，跟住咧嗰個價錢都係一樣啦，你可以揀即係稍為呢個嘅低啲啊，因為點解咧？頭先我哋開倉嗰陣時價錢高啲，我哋咪收高多啲咯。咁你平倉嗰陣時咧，你就係價錢低啲，你咪付出嘅期權金咪少啲咯。好啦，咁啊就一買一賣呢個差價咧就係你嘅成本啦，啊，咁譬如話而家你係當時8.25買入，而家8.3賣出，即係830蚊美金減翻825蚊，即係你俾咗個差價5蚊雞，啊，咁就你就平咗呢個倉啦，平咗呢張單啦。咁至於其他問題，頭先我講到啊，即係嗰個股票期權 short call 或者 cover call 嗰個策略。即係買賣嘅策略，點解要平倉咧？咁我就會擺咗喺我個 Patreon 嗰個會員嗰度啊。咁啊，歡迎大家咧就係免費加入我嗰個 Patreon 嘅會員。咁其實咧就係有啲人會問，喂，你嗰個會費即係嗰個係50蚊港紙一個月喎啊！即係其實我可以話俾大家知，你一次買賣嗰個期權已經賺超過10年嘅會費啊！同埋我 Patreon 仲有其他好多有價值嘅內容咧，都係即係幫助大家賺錢啊！
咁所以係絕對超值嘅。咁啊歡迎大家咧就去到我嘅 Patreon 啦。咁我嘅 Patreon 咧，你就打開我嗰個 YouTube 嘅頻道。咁啊大家見到咧，即係我 Patreon 嗰度啊。咁呢個網址你撳一撳佢啊，你唔需要喺網上面打啦，你撳一撳佢就去到我嘅 Patreon 啦。咁啊有好多嘅文章啦，有啲係收費，有啲係免費啊。歡迎大家免費做翻會員。咁另外咧，我嗰個網誌都有啊，咁啊大家可以睇翻我之前分享嘅免費文章。咁啊，最後做翻個免責聲明啦，呢個片純粹係娛樂同埋教育用途，唔係任何嘅建議啊。上述嘅資料可能隨住相關公司調整而變動，請大家自行查證翻啊。咁啊，大家嘅支持咧就係我呢個頻道嘅最大嘅動力啊。咁啊，資料對大家有用，希望大家點讚、轉發、訂閱、打開小鈴鐺。下次我出新片咧，大家會第一時間收到通知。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